咧通常都係用啲賣埠翻嚟嗰啲錢嚟去運作嘅。係咁我將嗰部戲我就賣咗去一啲唔同嘅埠，咁啊等緊嗰啲錢嚟周轉。咁啊周轉嘅過程咧，我就堅持咗唔接其他戲，因為我唔想distract 咗我去做好自己。包括我 friend 阿晶哥黃晶咁。我推到金融風暴，佢俾300萬我喎，嗰時好多錢噶咯喎，300萬好多錢。係喎，我得100蚊銀行，我可以推300萬，咁我幾嚿薑嗰時。哇！你真係好薑，好薑。係而家諗翻去我好戇居啫，我唔知點樣處理。其實我應該咧就接少少，就將啲錢嚟周轉佢㗎。So anyway， 我就100蚊港幣，冇錢去俾嗰啲工作人員咧，我就去借高利貸咯。係咯，借高利貸，所謂大耳窿咯，好高利息㗎喎。係啊，我其中一個幾廿%㗎。佢話喂，你高利貸敢唔敢？但係我話咁我都要錢去周轉啦，我點俾個攝影師，我點俾個即係其他啲工作人員？咁好彩就喺3-4個禮拜後咧，我有啲錢咧翻咗嚟，又 handle 晒所有啲 payment。哇！真係好辛苦喎。其實嗰時諗辛苦就係精神上係覺得好似有啲唔知點樣啊，係壓力好大啦，我相信。冇路行啊，係咪我呢個夢想冇咗咧？係咪我作為一個電影人，我係已經玩完咧？咁啊嗱，咁啊眨下眼就幾廿年過去。呢個就係獅子山精神啊！真係永不言敗。